大家好。做蒸包好過做焗包，最大嘅原因就係蒸包係易啲嘅。初學者嚟講，絕對係做蒸包係易過做焗包。喺猜麵團嗰個狀況嗰個層面就已經係咁樣。我以前就係一開始就係想學做包嘛，咁就係做焗包嘅。咁買翻嚟嗰焗爐都唔啱用，我買咗兩部都唔啱用。第一部係火力唔夠，第二部係唔識用。嗰陣時未掌握到發酵狀態，所以就都用唔到部焗爐。同埋一開始就揀咗鄉村包嚟做。我想講嘅係，如果你係初學者，你一開始就做鄉村包，嗰個困難係十分之大嘅。你要有一個好嘅焗爐，有上下線發熱，或者係好嘅風爐，跟住又要有鑄鐵鍋，又要有披薩石板去穩定你溫度。都唔好講你預熱嘅時間要夠長，先再確保個熱力足夠。所以係有種種嘅要求，令到焗包係，尤其係做鄉村包呢一種大包嘅話，係好有難度。相對嚟講，你做蒸包咧就易好多嘅。一開始就做饅頭啊，做餡包啊，嗰種冇乜人講，睇落去簡單嘅包咧，做嗰啲就啱啦，就啱，唔好做咁難度高嘅。因為你一開始你就係想了解做包嘛，咁你應該係有一啲平實啲嘅、簡單啲嘅入手，慢慢去建立你嘅自信又好，你嘅經驗又好，你嘅觸覺，揀一種容易入手嘅方式去做，就唔好一開始就挑戰啲高難度。我覺得咁樣好危險。如果你想喺屋企做包，你必須係喺短期之內，你要做到你想做嘅嘢，你要有成果可以睇到，咁你先至可以慢慢覺得做呢件事有信心啊，有成果可以睇到啊。咁要有成果睇到，你必須係做啲簡單啲嘅。咁就所以一開始就將煮食工具個問題解決咗佢，直接就用蒸嘅，唔好用焗嘅。我意見係咁。